即係點解我哋想象女巫就係會落魔藥去變人哋做動物呢樣嘢，其實最早就係嚟自荷馬史詩。咁但係呢樣嘢咧就完全冇晒啦，呢啲超自然嘅元素其實就變得相當之薄弱啦，就係令得成個世界觀好現代。好多時就係好似係純粹人同人之間嘅衝突啊，嗰啲神話都好似係變咗一種心理上嘅一個內在投射啦嚇，多於係一個真係真實存在嘅一個超自然嘅神子咁樣嚟到去控制住個世界嘅價值判斷啊，或者係影響到嗰個世界嘅嗰個運作方式。Hello， 大家好，翻嚟學識開咪。嗱，今集咧我哋就想傾下一個即係城中熱話啦，就最近有套嘅電影《奧德賽》咧，都係有好多人去關注啦。咁啊由導演諾蘭咧就改編咗呢套原著嘅史詩啦、經典啦，咁就拍成嘅一套電影。咁咧今日咧我就邀請咗阿 Samuel 李宇森咧嚟同我哋大家一齊嚟拆解下呢套電影同原著之間嘅關係同埋一啲嘅差異，同埋究竟呢套原著咧點解係一套經典？其實佢背後帶出咗一啲乜嘢嘢嘅問題咧，俾我哋一齊去思考嘅。喂 ，Hello Samuel。Hello， 你好，你好。喂，係啊 ，Samuel， 你有冇睇到呢套電影啊？當然要睇啦，仲要特登入場去揀一間有70mm 菲林嘅，就係諾蘭需要我哋去喺一個最正宗嘅電影院嗰度去觀賞呢一套嘅電影。係啊，咁你即係入場同埋未入場之前，你睇套電影係有啲咩睇法啊？或者即係其實講一講你嘅睇法之前，或者我好快講一講就係，即係網上咧有似乎喺呢套電影臨推出之前都有好多人有誤傳一啲嘅講法啦。到實際上呢套電影上畫咧，原來套電影係咁樣樣嘅咁啊，咁所以或者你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就係個落差係點樣樣嘅咧？落差咧其實就即係比我想象中大嘅，即係嗰個落差係即係一來係諾蘭本身嗰個改編咧，其實係即係佔有一個相當大嘅程度啦，不單止係即係大家都知喺荷馬史詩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女性角色啦，即係不管係神，即係女神又好，或者係好多佢喺回鄉過程入邊所遇到嘅好多公主啊，或者係一啲仙女啊，或者係各式各樣嘅女性角色，咁佢哋其實都佔有一個好重嘅氣氛啦嚇，或者係即係一個份量，對於成個史詩嘅嗰個劇情嘅推進咧，其實係佔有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位置。咁但係咧，就喺諾蘭嘅電影入邊咧，基本上就去除咗大部分啦嚇，或者係令得大部分嘅女角都係非常之扁平啦嚇，所以就基本上令得嗰套電影咧，其實就係以個主角，即係從個主角即係奧德修斯啦嚇，或者麥迪文飾演嘅奧德修斯啦，作為嗰個主要嘅敘述者啦，咁所以就喺佢即係主要喺佢個人嘅嗰個視角入邊去睇呢一個回鄉啦，並且係非常之深入落去佢自己嗰個心靈創傷啦。咁呢個心靈創傷就係當然係同嗰個特洛伊戰爭有關啦，同佢嗰個即係由佢所策劃、佢所諗嘅呢個木馬屠城有一個非常非常之密切嘅關係。咁而呢一個嘅心理創傷，呢一個戰爭嘅心理創傷，同埋嗰個創傷後遺點樣跟住佢回鄉呢一 part 咧，都係非常非常之現代，因為同古希臘世界咧係有好唔同嘅嗰個嘅想法啦，關於即係英雄人物咧 suppose 打完呢啲仗咧，即係你啲大戰咧，其實應該要好自豪啦，因為你係可以喺史上留名啦，咁所以係一個光榮，係一個即係令得你自己可以不朽，成為好似神一樣咁樣嘅功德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不但止唔會有啲咩創傷啊，並且你應該感覺到非常非常之自豪嘅咁樣。咁但係咧就諾蘭完全係用一個現代嘅方式，用一個現代嘅道德觀嚟到去重新去理解呢一件事咧。咁所以令得咧奧德修斯就變成喺一個回鄉之路咧，其實都係一個自我療傷啊，或者係喺嗰個壓抑嘅記憶，同埋喺即係呢一個嘅過去打仗啊，同埋之後佢不斷喪失嗰啲船員嘅嗰個即係嗰個嘅傷害同嗰個遺忘之間嚟到不斷咁樣掙扎嘅一個過程。咁所以嗰個嘅奧德賽啦，作為一個回鄉之路，不但只係一種現實上嘅回鄉，並且亦都係即係喺佢心靈上邊係一個佢自己嘅人入邊嘅一個嘅自我治療嘅一個嘅旅程啦。咁所以係一個外在同內在都係
陷入一個好個人化嘅一個回鄉之路啦。咁所以就點解你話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現代嘅詮釋，就係咁嘅樣嘅意思。咦，咁除咗即係少咗女性嘅戲份啦，同埋就係佢好似即係有一個即係創傷治癒嘅呢一個旅程嘅呢個 theme 之外咧，我想知係咪原著應該有好多啲神話嘅色彩喺諾蘭嘅呢套電影裏邊嘅呢個演繹有冇咧？仲唔係完全冇嘅，但係咧就薄弱咗好多啦。即係當然，即係比起史詩入邊咧，嗰啲天神咧，絕對係佔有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即係不但只係呢個雅典娜啦，雅典娜係即係一個份量非常之重嘅，即係個角色非常之重嘅一個嘅天神啦，喺個史詩入邊。佢係不但只係幫一次又一次咁幫奧德修斯嚟到去克服嗰啲嘅難關啦，譬如喺呢個卡利索嘅島入邊，點解卡利索會肯放佢走咧？咁樣即係放佢離開嗰個島可以翻家鄉咧，其實都係因為雅典娜向幫佢求情咁啊，向宙斯求情。咁但係呢啲就完全冇晒啦，即係咁樣。咁而呢個波塞頓啦，係咪即係海神去阻住即係呢個奧德修斯回鄉，呢個本身就係成個史詩一個好根本嘅一個主線嚟嘅，就係因為因為佢傷害波塞頓嘅子裔啦嚇，即係獨眼巨人啦。咁於是乎波塞頓要幫佢啲仔報仇，咁於是乎咧就會阻礙佢去翻家鄉咁樣。咁於是乎先有即係佢有一個10年回鄉之旅咁樣。即係但係呢一個波塞頓係直情消失咗啦嚇。咁而嗰個即係大多數其他嘅神話色彩，即係我唔會話完全冇，因為雅典娜仲有存在喺套戲度，或者冥河都勉強地有出現啦嚇。雖然就冇乜好奇幻嘅即係特色啦咁，但係基本上成套戲就變得好解微啦，即係變咗好似係即係好多時雅典娜冇乜神力啦，即係基本上亦都唔會用一啲超自然嘅方式嚟到去幫佢啦，或者係嗰個蘇斯作為一個巫女去將人變成豬呢樣嘢，亦都冇用一啲好傳統地喺史詩嗰度會出現嘅咩要落魔藥然後咁樣喺度即刻傾下，即係大家想象到嗰啲好似哈利波特魔藥學嗰啲咁樣。其實嗰個模樣咧，即係點解我哋想象女巫就係會落魔藥去變人哋做動物呢樣嘢？其實最早就係嚟自荷馬史詩，就係嚟自 Circe 呢個角色嘅。咁但係呢樣嘢咧就完全冇晒啦，喺即係 Circe 呢個角色係存在喺套戲度，但係套戲入邊佢就單純係俾嘢食嗰啲奧德修斯嘅船員去食，跟住食下佢哋就唔知點解就俾阿 Circe 整到變咗隻豬啦咁樣。咁於是乎就即係嗰個嘅呢啲超自然嘅元素，其實就變得相當之薄弱啦，就顯得就好現代啦，都係嗰句就係令得成個世界觀好現代。好多時就係好似係純粹人同人之間嘅衝突或者係人對住其他嘅即係唔同嘅社會關係嘅時候，佢哋應該點樣面對或者係嗰啲神話都好似係變咗一種心理上嘅一個內在投射啦即係一種內疚一啲嘅良心責備一啲嘅即係一啲唔同嘅情緒嘅一種人形化反射，多於係一個真係真實存在嘅一個超自然嘅一個嘅神子咁樣嚟到去真係可以去控制住個世界嘅價值判斷或者係影響到嗰個世界嘅嗰個運作方式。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原因，點解諾蘭呢套戲係非常之現代化啦即係甚至係比起過去好多嘅影視改編即係可能70、80年代嘅改編奧德賽嘅嗰啲電影電視劇咧，其實都係更加之現代化，嗰個神話色彩係更加薄弱啦咁。咁我哋大概明白咗個劇情上邊嘅一啲分別啦。咁我諗跟住大家更加關注嘅咧就係究竟呢套電影同埋佢個原著咧，其實想帶出一啲乜嘢信息咧，係咪都有差別咧？嗱，或者我哋好簡單講一講就係究竟諾蘭呢套電影嘅改編咗原著，佢帶出一啲咩信息咧？頭先就講咗話，哇，好現代嘅一種嘅創傷後遺啦。你覺得呢套電影其實佢有啲乜嘢信息係想話俾現代觀眾聽嘅咧？我諗最大嘅信息，我諗現場都應該好多觀眾，即係如果有睇嗰套戲嘅話，都會好感覺到就係反戰啦。基本上就係即係用呢一個奧德賽呢個史詩嚟到去表達
諾蘭嘅呢個一貫嘅反戰嘅呢個立場啦。我諗即係諾蘭嘅對於戰爭嘅嗰個反思呢個亦都唔係今日嘅事啦，係咪？不管係佢之前拍呢個登橋啦，或者係拍呢個奧本海默啦嘅時候啦，即係關於發明原子彈，然後哇上呢個 Times 嘅頭條喎，大家都好興奮喎，然後又幫佢打勝仗嘅時候，即係其實嗰個即係對於戰爭所生產出嚟嘅嗰種暴力啊、恐怖啊、傷害啊、血腥啊呢啲，對於一個人嘅嗰個影響，即係從而去帶出一種嘅反戰，即係戰爭冇辦法帶嚟真正嘅榮譽，反而只係即係暴力只能夠生產更多嘅暴力嘅呢一套嘅反戰觀，其實不斷地喺諾蘭唔同嘅即係電影入邊嘅出現啦。我諗而佢 address 主要嗰個對象都顯然係即係美國嘅觀眾啦。我諗即係呢句都唔係好難理解啦，就係因為而家即係美國亦都係其中一個即係最常參與喺唔同地方戰事嘅人啦。咁亦都有帶嚟咗好多嘅前即係當過兵嘅人啦，係咪？咁所以即係不但止佢哋嘅創傷後遺症係真啦，亦都係即係會喺佢哋回國之後會帶嚟好多嘅即係持續嘅一啲心理創傷啊、精神問題啊、困擾啊，並且係即係亦都係去反思翻就係嗰個到底即係所謂參與戰爭帶嚟係咪真係一種光榮啊，或者係即係好似承諾般咁樣可以。即係喺戰爭入邊會帶嚟好多好處咧，定因為戰爭帶嚟嘅只有即係不論對贏嗰個定輸嗰個都係即係有非常之多唔同面向或者程度嘅傷害或者痛苦咧咁樣。咁我諗呢個正係即係諾蘭點樣解會想將奧德賽呢個史詩現代化嚟到去講出嚟嘅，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即係其實就係借荷馬把口嚟到去講佢想講嘅反戰思維啦嚇。咁而 Dani 呢個佢唔係為咗去好準確咁去即係表現荷馬啦，咁啊，而係即係呢個某程度上都合乎即係某一種嘅史詩傳統啦。基本上就係其實史詩本來就唔需要有一個好標準嘅版本，其實你都可以攞嗰啲元素嚟去講自己嘅故事嘅咁樣。咁而家諾蘭就攞咗一啲奧德賽元素嚟到講佢自己心目中一個屬於現代觀眾嘅故事咁樣。係啊，即係你咁樣講咧，令我即係諗起好多即係中國古典嘅一啲嘅傳統故事咧，其實都經過好多次嘅一啲嘅修改咧。咁呢個都唔係話一件咩嘢好特別嘅事情嚟嘅，即係古今中外似乎都係會不斷去重新去講過一啲故事咧，去融合翻適合翻當代咧，究竟嗰啲人想聽啲咩信息，或者有啲乜嘢好重要嘅一啲嘅值得反思嘅一啲問題，就帶出俾大家咁樣嚇。咁呢個大致上我哋就理解咗，即係而家呢套電影想帶嘅信息啦。咁但係其實奧德賽呢套嘅史詩咧，其實都有好多嘅信息咧，可能都好值得大家係去了解多啲嘅。或者阿 Samuel 會唔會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原著？其實佢想講咗啲咩嘢，大概係帶咗啲咩信息俾我哋呢？又咁如果關於呢個原著咧，咁呢個荷馬嘅奧德賽啦，即係一本厚嘅史詩啦。咁我諗即係其中有一啲即係重要嘅面向，除咗係因為佢即係嘗試係即係作為一個記錄翻上古，即係對甚至對荷馬嚟講啦，如果荷馬係一個生活喺公元前700世紀嘅一個盲眼詩人啦嚇，即係相傳係咁傳啦。咁嘅話咧，即係呢一個故事 suppose 係描述緊一個即係所謂上古年代啦，即係一個邁錫利時代啦，即係一個青銅器時期嘅一啲希臘人嘅一啲集體記憶啦，或者一啲上古嘅即係先祖嘅一啲嘅即係一啲故事啦咁啊。咁所以呢啲故事入邊其實本身咧就唔係純粹一個故事啦，並且佢都係包含咗好多嘅價值啊、世界觀咧，其實係即係非常之有趣啦，亦都即係。亦都對當時嘅好多人，亦對佢哋嘅生活啊，對佢哋嘅即係嗰個交往方式啊，對嗰個嘅即係成個世界點樣安排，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一個嘅影響咯。咁我諗其中最重要嘅兩個面向，即係值得
我哋而家去睇嘅，或者係荷馬史詩，我覺得啦嚇，對於我哋而家嚟講，仲會有相當大啟發嘅話咧，即係至少喺兩個面向上啦。咁第一個面向當然就係我啱啱頭先所講，就係嗰個女性嘅角色啦，或者係點樣去思考女性喺嗰個公共世界入邊嘅嗰個作用，女性喺呢一個嘅即係男性主導嘅世界入邊，女性即係點樣被扮演啦嚇，即係或者係點樣被理解啦。咁因為喺荷馬，至少我哋而家現存嘅兩本書啦，一本係即係呢個伊利亞特啦，一本係呢個奧德賽啦。咁而奧德賽入邊咧，其實咧個女性嘅角色係特別強，並且係喺好多唔同嘅面向上，甚至係比男性角色咧係更加強，或者係就一個主導嘅角色啦。咁譬如就係即係奧德修斯嘅太太啦，即係呢個 Ithaca 嘅皇后啦，啊 Penelope 啦。咁佢本身咧喺奧德修斯出國打仗，去到回鄉呢20年入邊咧，基本上即係 Ithaca 呢個島咧都冇咗個皇帝啦，係咪？咁而所以實質上運作，即係點解仲可以好 keep 住好日常咁運作，就係靠呢一個女王啦，呢個 Penelope 啦。而呢個 Penelope 咧喺史詩入邊都係描述佢係一個非常之機智啦，一個充滿住能力同埋好忠貞嘅一個女性啦。即使面對住哇都即係好出色嘅一啲追求者啦，係希望可以去令得佢說服佢去再嫁人咁樣嚟到去令得 Ithaca 一個新嘅國王去保護佢啦。OK， 咁但係咧佢都依然係拒絕啦，甚至係用一條橋咁樣嚟到去拖，一路拖到佢老公翻嚟，就係點樣？就係話嗱，我而家需要織塊布嚟到去紀念我嘅老公，同埋其實仲有個奶奶係啦，即係奧德修斯個阿媽咁樣，因為佢係等唔切，佢覺得佢個仔已經過身啦咁樣，即係喺個戰爭或者係翻嚟嘅路途上過身，跟住佢就即係忍唔住傷心啦，得滯啦，然後就自殺死咗咁樣。咁所以咧，佢就話要紀念佢哋咁樣，然後我就要織塊布。咁到我織完嗰日咧，我就 OK 啦，我就即係好似守完喪咁樣，咁我就可以重新嫁人啦咁樣。咁結果條橋就係佢日頭喺人哋面前咧，咁佢就喺度織啦嚇，織復織咁樣啦。咁但係去到夜晚咧，咁佢就拆啦，喺度拆翻嗰啲布咁樣。咁啊朝早織，夜晚拆，朝早織，夜晚拆咁樣。咁就係確保一路拖住咧，咁嚟到去即係嚟到去令得嗰啲追求者咧就冇嘢講，係咪？即係喂嗱，你睇我織緊㗎咁樣，我織完咧你就有機會㗎啦咁樣。咁所以就有呢啲計謀咧，係連雅典娜都會認同就佢真係一個好叻嘅一個女性，甚至係唔比任何一個即係男性嘅統治者嚟講係即係更加出色啦咁。咁所以即係其實喺荷馬嘅奧德賽史詩入邊，其實有好多一啲對比嘅角色嘅，即係一啲忠貞嘅人啦，或者係即係去比較一啲唔忠貞嘅人啦，即係譬如係呢個嘅亞加曼龍嘅老婆啦，係咪？咁佢就自然係代表住一個唔忠貞嘅人啦。佢就係喺亞加曼龍出去打仗嘅時候，跟住就同揾咗個情夫，然後去私運啦嚇。咁所以就令到亞加曼龍打完仗啦，喺特洛伊打完仗就翻嚟咧，佢老婆同個情夫咧殺死咗咁。咁所以喺套戲度都隱約地都有提過嘅，即係唔係隱約嘅，即係有提過一啲啦，就係佢去到冥河嗰陣時候咧，就見到亞加曼龍，你咪翻咗屋企嘅咩？做乜會喺個冥河嗰度見到你咁樣？然後佢話：我翻咗屋企就死咗啦咁，即係打仗冇死到，但係翻屋企先至係最危險噶嘛。咁佢就話嗱，你小心啊！你翻屋企之前咁樣，你唔好咁快行入屋住啊！咁樣咧打探清楚，即係你老婆有冇外遇啊？如果唔係，你好危險啊！翻屋企仲危險過去打仗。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呢啲對比啦，或者係喺奧德修斯嘅嗰個宮廷入邊咧，嗰啲下人咧，都喺荷馬史詩入面都有好多描述嘅，好生鬼嘅，即係有啲係好忠貞嘅譬如個 nurse 啊，即係湊大奧德修斯，亦都湊大佢個仔阿 Telemachus 嘅嗰個老護士啦嚇，或者係唔知奶媽定護士啦，即係啦一個即係照顧佢兩父子嘅。咁就對比翻一啲咧，就另一啲婢女咧，咁嗰啲婢女咧
有一個咧就係同嗰啲追求者搞埋一齊嘅咁樣，咁就係即係會出賣呢個，即係佢會諗住啊，應該都嫁人噶啦，咁我都及早穩定後路啦咁樣，於是乎就揾下呢啲咁樣嘅追求者，然後喺度搞埋一齊啦咁樣，咁所以咧最後嘅結局咧，其實就反映翻就係即係忠貞嘅人係會有報酬啦，然後唔忠貞嘅嗰個婢女咧係最後係被奧德修斯殺死咗啦咁樣。咁所以咁呢一 part 係電影 cut 走咗嘅，係啦。咁所以咧就你要睇到就係喺荷馬嘅嗰個史詩入邊咧，對於女性咧其實有好多嘅描述啦。佢哋有啲喺高位啦，有啲係即係會有好多唔同嘅特質啦。並且佢哋係可以主導住成個世界嘅運作啦。反而係所謂最出色嘅嗰個男性咧，即係奧德修斯啦嚇，suppose 喺呢一個史詩入邊咧，其實好多時佢都係一個相對弱嘅角色嚟嘅，好多時佢需要人救啦，即係譬如係一啲公主去救佢啦，個腓尼基城嘅公主去救佢啦，嗰陣時佢成身連衫都冇咁樣喺個海度飄下咁樣，即係等人救嘅。不過呢個角色嘅電影又 cut 咗啦，咁然後即係喺卡利索嗰個島又要等卡利索去救佢啦，咁你又係一個女性嚟啦。咁然後喺好多時候都係雅典娜去營救佢啦，基本上即係不論係向宙斯求情啊，或者係佢即將面對 Circe 然後好快會變成豬嘅時候咧，然後雅典娜就揾呢個佢個 messenger 啦，係咪就係呢個 Hermes 啦，咁就帶啲藥嚟，同埋話俾佢聽嗱，你唔好中計啊，如果唔係你都變豬噶啦，咁樣我教你啲方法，咁咧你就可以逃出呢個魔爪，仲可以救翻你啲船員啊，咁樣。咁但係呢 part 咧，全部就喺電影嗰度消失咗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其實就反映住就係、其實奧德修斯或者佢個仔啦 Telemachus 即係喺呢個史詩入邊咧，其實佢哋唔係一啲主導嘅角色嚟嘅，佢哋其實好多時係被命運控制，即係不由自主嘅一啲角色嚟嘅。好多時反而真係推動住嗰個世界運作嘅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女性嚟嘅。咁但係有啲女性係睇得到啦嚇，即係譬如係雅典娜睇得到啦，係咪？或者係呢個奧德修斯嘅老婆啦嚇 Penelope 睇得到咧。有啲係睇唔到嘅，有啲係即係可能係婢女啊嗰啲係睇唔到，但係同一時間咧依然係影響住嗰個情節嘅嗰個發展，並且佢哋唔同嘅特質，佢哋唔同嘅選擇咧，亦都會係令得即係好有主體性嘅。基本上即係絕對係會左右住嗰個古仔嘅發展。係啦，咁所以即係呢啲面向上，當然就係即係荷馬史詩係一個對於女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重視嘅一個作品啦嚇。咁而呢個對於女性嘅重視，甚至令得有啲人覺得就係會唔會荷馬其實係一個女人嚟嘅咧，或者係至少係有女性嘅參與喺呢個奧德賽嘅即係嗰個書寫嘅過程入邊咧。咁呢個就另當別論啦嚇。咁但係即係如果從女性主義或者性別研究嘅角度嚟講，其實本身荷馬史真係好豐富嘅。我都有印象記得咧，奧德賽原著裏邊咧，其實命運都係一個幾重要嘅 theme 嚟嘅。即係我印象記得就係、即係啲人咧，其實喺一個即係滿天神明嘅一個嘅世界觀裏邊咧，其實係好被動嘅。即係你俾啲神玩咧，你其實係冇辦法去主宰到自己嘅命運噶嘛。相反咧，就係啲神中意點就點咁樣嚇。即係同一個現代人嘅嗰種世界觀咧，就係好似係我哋可以去理解呢一個天上地下嘅一切。咁我哋有我哋現代嘅科學咁樣樣，即係呢一種，我印象就記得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咯。其實我諗喺荷馬史詩入邊，其中一個有趣嘅地方，即係當然就係嗰啲神嘅存在感好強啦嚇，佢哋有一種好有自己嘅一個嘅即係取態啦、諗法啦，甚至立場啦，而佢哋嘅立場都有一種好強嘅神力，可以去即係改變唔同人嘅命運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呢個位又要即係特別去即係。澄清一點就係嗰個，即係好多時我哋講命運係一個完全即係冇道理嘅一個發展嚟啦，一個好神秘嘅力量喺後邊啦。咁但係咧就即係特別，即係至少喺荷馬史詩入面，其實佢會解釋得好清楚，就係嗰啲神即係點解佢會幫你或者唔幫你啊，或者即係嗰啲神本身都會 uphold 住某一啲佢自己心目中所相信認為乜嘢為之啱啊，嚟到去即係
嚟到去做啊！即使即係可能唔同神之間各自會有，即係佢哋自己幫自己自己嘅陣營咁樣啦，即係可以分門分派咁樣去互打啦，可以保護神咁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就係佢哋亦都會因應人嘅嗰啲行為嚟到作出反應啦，嚟到去即係會可能係獎勵你啊，或者係去救你啊，或者係去懲罰你啊，即係基於一啲即係可能係一道德嘅要求啊，或者係基於一啲即係用神嘅命令嚟包裝，即係天神嘅命令嚟包裝嘅一啲道德法則咁樣啦。咁所以唔係完全冇道理嘅，並且係好多時係即係人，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啦，譬如即係點解奧德修斯會需要10年先可以翻鄉下，並且佢啲船員就冇得翻啦嚇，就死晒喺途中咧。其實都係同某程度上都係咎由自取噶嘛，係咪先？即係佢哋無啦啦間走去傷害嗰個獨眼巨人啦，係咪？即係呢一幕都喺電影入邊都有出現啦。咁雖然就 cut 咗好多情節啦，其實獨眼巨人好多嘢講嘅，基本上即係嗰個對話其實好精彩嘅。咁但係咧就 cut 咗啦咁樣，咁所以就傷害嗰獨眼巨人，其實就甚至想殺死佢啦嚇。咁而呢個位上咧就令得罪咗佢阿爸啦，係咪？即係所謂中國人有句説話就係打狗都要睇主人，即係你傷害佢個仔，個老豆就翻嚟報仇咁樣啦。咁所以波塞頓就要嚟主持公道，就會有一個即係好似一個 retribution 咁啊，一個報復咁樣，即係嚟到去呢個都係一種正義觀嚟啦，就係即係你做啲乜嘢需要有一定程度嘅即係報復咁。咁而點解最終可以翻到去咧？咁其實都係因為雅典娜向宙斯求情咁樣嘅結果嚟嘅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啲神明喺後邊會影響住人嘅嗰個即係雖然會影響住人嘅嗰個遭遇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咧，又唔可以完全話就係人嘅遭遇係即係完全係控制唔到啦。即係 in some sense 都係一種人同神之間嘅一個互動，即係個命運咧都即係喺古希臘世界都係有道理可以講，或者可以求情嘅咁樣，可以哀佢啊，或者係你通過拜祭佢嚟到去，即係好似趨吉避凶咁啦，可以改你個命運啦嚇，即係所以又唔可以話完全人力係完全冇作用嘅咁樣，咁所以即係點解奧德修斯咁或者全家啦，佢全家都好需要拜祭呢個雅典娜神，其實因為雅典娜神真係好幫到佢手去趨吉避凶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同某一種理解嘅命運會有啲分別啦，可能真係同中國人講嘅吉同凶之間，可以通過人做一啲嘢嚟到去某意下控制咧，我諗都係有相通嘅地方。嗱，我哋講咗就係即係女性嘅角色又少咗啊，佢嘅呢啲嘅命運同埋神明之間嗰啲嘅關係咧，又好似薄弱晒咁樣啦。其實奧德賽原本嘅呢套史詩，仲有冇一啲乜嘢嘅重點咧？想帶出嚟嗰啲咩信息咧，係冇咗嘅咧？我諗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喺史詩入邊帶出嚟嘅，其實係對於嗰個希臘人作為一個即係殖民征服者嘅一個反思咧。咁而呢一樣嘢喺電影入邊咧，近乎係完全消失啦。咁用翻頭先我哋嗰個獨眼巨人啦，我諗大家都非常之有印象呢一個例子啊。咁其實奧德修斯面對或者奧德修斯呢一船人面對獨眼巨人咧，其實呢一個情節咧，可以號稱係成個荷馬史詩入邊咧最精彩嘅對話之一嚟嘅。咁而呢個對話咧咁啱就唔係咁啱啦，其實諾蘭有心地就全部 cut 晒啦，令得獨眼巨人好似變咗啞仔咁樣啦。咁其實咧就即係呢一個操作係有其目的啦，我會話即係令得呢一個史詩嘅面向咧就隱沒咗啦咁樣，因為其實係一個對於一個所謂殖民征服者嘅一個心理啦，就係譬如即係奧德修斯佢哋準備去到嗰個島嗰陣時候咧，即係獨眼巨人住嗰個島啦，咁然後佢就因為考察嗰個島啦，即係喺荷馬史詩入面寫咗就話呢個島幾正喎，即係個位置又好啦，土地又肥沃啦咁樣，即係爭啲船咁樣去起啲碼頭啊咁樣。佢就係一個好正嘅殖民地啦，咁樣，因為邊個住喺度嘥晒啲地方咁，即係有啲咁嘅對話啦嚇。然後佢就即係未見到嗰個原住民啦，你當係原住民之前咧，咁佢就話即係到底呢個原住民係會唔會尊重我哋希臘人嘅
文化咧，即係有一個所謂走私之道啦嚇，即係一種好客之道咁樣，即係你要對陌生人你要招呼佢，然後俾好嘢佢，俾禮物佢，然後再送佢走咁樣，呢個叫即係走私嘅律令啦，因為你唔知道你新嚟嗰個陌生人會唔會係一啲神嘅一啲假扮嘅。即係試你咁樣啦嚇，因為譬如雅典娜喺史詩入邊就成日扮唔同嘅人嘅咁樣，就混入去個世界入邊咁樣啦，即係變易容變裝咁樣啦，令你就認唔出佢係雅典娜女神啦，咁樣嚟到去做佢嗰啲整蠱做怪嘅嘢啦。喺即係呢一個嘅荷馬史詩入邊講關於獨眼巨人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嘅對話啦嚇，特別係佢即係。個獨眼巨人見到佢嘅時候，其實已經開始去講嘢啦，就問啊，你到底係咩人嚟㗎？咁樣你係嚟做生意經過嘅人啦，定抑或其實你哋係海盜嚟嘅？其實你係專門去帶一啲即係去搶掠人哋嘅，然後帶俾人哋係傷害同埋即係一個嘅恐怖咁樣，即係專門係殺人放火嘅咁樣。咁啊，奧德修斯點回答咧？奧德修斯話。我哋就勁咯，我哋係亞加曼族嘅人嚟，啱啱洗劫完個大聖師，殺咗好多人，哇，犀唔犀利咁？即係而家我哋就叫自己做呢個即係城市搶掠者啊，佢叫自己做城市搶掠者咁樣啊，勁啊！所以你啊就應該要遵守呢個走私好客之道咁樣，你就要招呼我啦咁樣，哇，好巴閉咁樣。咁有個獨眼巨人咁同佢講，佢話。你好傻嘅，你用走私嚟嚇我啊！即係，如果我係招呼你，咩我想招呼你，唔係因為你嘅走私，我先唔信你嘅走私嗰啲嘢，真係咁樣。即係，其實就係呢啲咁嘅對話，其實就係反映住嗰個即係外來即係嘅移民擴張者啦，諗住嚟去殖民，然後去將佢哋嗰種即係生活方式啊，譬如阿奧德修斯點解睇唔起獨眼巨人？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覺得佢冇農業，冇包食啦嚇，即係冇整麵包咁樣。於是乎就係野蠻人咁樣。唉，邊會有野蠻人？咪邊會有文明人係唔食包嘅咁樣，唔種田嘅咁樣？即係呢個唔發展咧，就代表你冇規矩咁樣，就係代表咧就大家唔係平等嘅人咁樣。於是乎就。基本上就代表住我就唔需要尊重你啦，我就唔需要平等咁樣對待你，我就可以去趕絕你，然後我就可以霸咗呢個地方，變成一個新嘅殖民地。咁而嗰啲原住民就反而係咁樣睇翻，就係覺得呢啲外來即係希臘人啦嚇嚟到呢度，然後再攞你條規矩嚟答我咁樣，嚟到去即係嚟到去任意去直接入咗我屋企，然後攞我啲嘢食，然後就話喂，你快啲送禮物俾我咁啊！即係呢個強盜嘅行為，基本上就仲未計佢哋即係其實佢哋去完特洛伊城之後咧，其實喺史詩入邊都有記載，就話佢哋一行人咧就即係翻嚟嘅過程，其實都已經洗劫咗一啲其他嘅城市嘅，去殺人哋嗰啲男人啦，然後去奸淫人哋啲女人啦，然後搶掠人哋啲財富啦，然後喺個沙灘度開 party 啦咁樣。即係呢啲就係奧德修斯回鄉嘅過程做嘅嘢嚟咯，即係唔係什麼道德警察啊，好悲慘咁樣喺度享受緊佢個創傷啊，其實一直都係一種好似海盜式咁樣嘅生活啦，就係通過搶掠其他人、殺啊、搶啊、揦啊、奸啊咁樣嚟到去，即係諗要奪取更多嘅戰利品回鄉咁樣。其實基本上就係一種海盜式嘅生活，所以亦都係被獨眼巨人一眼就睇穿咗，你哋係不懷好意咁嚟嘅咁樣。咁所以即係而即係當然發展到後面就有更多嘅對話啦、討論啦，非常之有趣啦。即係阿奧德修斯點樣用計謀嚟到呃佢啦，即係個獨眼巨人問佢啊，你叫咩名啊咁樣，跟住佢話我叫冇人咁樣，即係我叫 nobody 咁樣。咁咧就用可以玩語言藝術嘅方式嚟呃你咁樣，咁結果咧就係點咧？就係當佢吉傷佢咁啊，咁就獨眼巨人嗌救命啦，就叫其他獨眼巨人嚟救我嘅時候，咁跟住嗰啲巨人就嗌佢話：喂，邊個傷害你啊？咁樣，跟住佢話：哦，nobody 傷害我啊！咁，佢話：唉，冇 nobody 傷害，即係冇人傷害你，你嗌乜嘢？咁結果奧德修斯就可以順利地可以逃出啦，係嘛？咁其實呢一種用
語言文字嘅方式嚟到去即係trick 人哋啦嚇，或者係因為去欺詐啦嚇，使出計謀啦嚟到去即係去克服嗰種，即使係好似體力上、能力上，即係嗰個身體特徵上不如人，但係咧你通過呢啲即係所謂文明嘅方式咁樣嚇，就可以即係可以去駕馭、控制或者係支配咧。咁呢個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種對於所謂文明野蠻之間嘅一個即係一個好 playful 嘅一個戲弄啦咁呢個係喺荷馬史詩入邊一個非常之有趣嘅嘢。咁但係咧就即係再一次就喺諾蘭嘅電影入邊咧就消失晒啦。咁我只能夠即係大膽地設想就係呢一個面向，即係絕對唔係諾蘭希望喺電影入邊表達嘅嘢啦就係因為呢一個即係某個意下其實係譴責緊嗰個主角啦嚇，即係希臘人啊，或者係歐美人啦，係咪？即係嗰種對原住民嘅嗰個壓迫啦，係咪？即係將自己嗰套帶去一種定居者殖民咁樣嚟到去趕絕佢啊，咁樣或者係即係可以即係只要佢即係嗰啲嘅新嚟嘅人嚟到覺得啊，你啲住開嘅人話又落後又野蠻咁樣，然後就咁我哋就可以唔需要尊重你或者當你一個平等嘅一個對象咁所以即係喺呢個意義下，你真係就會見到或者點解會 cut 走咗腓尼基即係嗰個設計啦咁樣，因為腓尼基本身其實係 suppose 係代表住宙斯好客之道喺史詩入邊表現嘅一個好正面嘅一個例子嚟嘅，就係奧德修斯喺個史詩入邊身無分文。衫都冇埋啦，即係喺個海度俾一幫咗海度捲走晒嗰啲衫褲鞋襪啊，乜鬼都冇晒啦，咁樣乾脱脱咁啊喺個海度浮下嘅時候，咁跟住咧，腓尼基呢個咁富庶嘅，即係喺而家嘅加沙地區啦我諗係即係喺敘利亞或者以色列一帶啦嘅呢啲嘅人咧，即係一個大嘅一個王國啦，咁招呼佢就當佢上賓咁樣去招待啦，咁樣嚟就俾好多衫啊、靚衫啊，然後會揾好多人去娛樂你啊，表演嗰啲運動藝術啊、雜耍啊咁樣，然後最希望可以咧就即係一搭大船咁樣就可以平安咁樣送你翻你嘅家鄉咁樣。咁佢話咁，然後我覺得修斯話我係一個陌生人嚟嘅，點解你咁對我咧？咁然後嗰個腓尼基嘅國王就因為呢個就係即係呢個係就係希臘人應該尊重嘅嗰個好客之道啦咁樣。咁所以即係呢一 part 就。即係 suppose 呢個係一個 suppose 係代表住點樣為之係一個即係履行緊呢一種好客之道嘅正面例子嚟嘅。可能對比奧德修斯自己啦，即係去搶掠嘅奧德修斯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正面嘅例子嚟到去即係對比翻佢嘅嗰個問題啦或者係佢其實係一個反面例子嚟嘅。即係或者係荷馬史詩其實唔係好想我哋特別去投射自己落去奧德修斯嗰度，就因為佢其實係一個壞人嚟嘅，基本上即係你可以見到其實佢係一個壞人。咁但係諾蘭就完全改寫咗呢樣嘢，就希望我哋投射落去變成一個自我心理改造同即係一個創傷復原嘅一個過程啦。或者我最後想問一問啊 Samuel 咧，其實對於今日嘅人嚟講咧，你仲覺得值唔值得睇原著咧？咁當然一定係值得睇噶啦，因為原著畢竟係比起電影或者係好多其他嘅改版，其實都係豐富好多啦。不管係內容上豐富好多啦，並且係喺情節之間，其實都係表達咗好多嘅即係嘅思考啊、信念啊、價值咁樣，其實都係好值得即係我哋今日嚟到去重新去領略啦。咁即係大家都知道就係荷馬本來就係一個即係歷代無數人改編過嘅即係作品啦，係咪？即係由呢個嘅呢個但丁一路去到呢一個嘅 James Joyce 咁樣，即係佢哋都係不斷嚟到去通過改寫荷馬嚟到表達自己嘅作品。咁但係我哋點睇到嗰個改編同原作之間嘅嗰個差別，嚟從睇到嗰個作者佢點樣去重新去理解呢個作品嚟去表達自己嘅嘢咧？咁其實最後咧，我哋都係要翻去睇翻原典咧，我哋先至係即係可以更深層咁樣去理解一啲現代嘅
即係書寫或者研究。咁所以咧，即係我都係非常之鼓勵大家嚟到去即係花少少時間去睇呢個河馬嘅作品，係非常非常之好睇。係啊，咁啊好多謝今日 Samuel 同我哋去講解一下呢套電影同埋原著嘅各種內容啦。嗱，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即係不妨去書局度我相信咧都好容易可以揾到一本原典咧去睇睇嘅。咁啊，今日學識開麥或者傾到呢度啊，我哋下集再講其他話題。拜拜。好，拜拜。